Hello，我係 Sam 啊，咁有一段時間冇乜點拍過 vlog 啦，因為最近嘅生活同埋生命裏面咧都有太多嘅事情發生啦。咁啊，首先講講我哋最近屋企一啲嘅事情先啦。咁啊，基本上係由我估10月中、10月尾 Halloween 附近開始咧，就好似馬不停蹄好多嘅事情發生緊啦。咁基本上咧就係小朋友好忙啦，學校裏邊好忙啦，然之後爺爺嫲嫲咧就喺香港翻咗嚟啦。咁但係嫲嫲嘅身體咧就並唔係咁好啦。咁結果就不停地去唔同嘅 doctor's appointment 啊，甚至乎出入過醫院啊。咁所以成個嘅生活嚟講咧都係非常之咁繁忙嘅。我哋可以睇一睇翻今年兩個小朋友嘅一啲 Halloween 嘅情況先啦。Lazy 仔咧都仲細啦，咁所以咧學校一啲嘅 Halloween party 啊嗰樣嘢咧，咁佢都仲有份去。咁但係哥哥咧就相對係開始大啦，就有佢自己嘅 planning。咁佢就算係話出去攞糖都好啦，都唔係話好似以前咁樣樣咧行好耐。咁佢好似係行咗個零鐘，同佢班 friend 攞咗一堆糖之後咧，佢就話：我夠啦，我唔要啦，我唔繼續行啦。咁就自己就翻咗屋企咧，就去打機啊、睇電視咁樣樣。咁相對呢時仔咧就比較係興奮一啲啦，繼續同佢一大班嘅朋友一齊咧，就係去個唔同嘅地方嗰度攞糖嘅。咁所以咧就兩個小朋友咧今年係完全分開咗嚟行啦，咁啊各有各精彩嘅。咁學校今年 Halloween party 亦都係請咗 DJ 翻嚟啦，咁啊好笑啊！今年我覺得嗰啲歌嚟講咧，就真係非常之咁 K-pop 啦，即係講緊嘅係 Demon Hunters 嘅 Golden 啊、阿伯趙啊嗰啲咧，全部咧都係響呢一個 party 嗰度出現啦。然之後所有小朋友咧都係玩得勁開心，尤其係 Demon Hunter 呢一套嘅電影啦，響美國實在太紅啦，紅到咧係基本上佢每一首歌呢一度嘅小朋友都識唱咁滯咯，即係你係聽到佢哋係當卡拉 OK 咁樣喺度唱，都幾得意嘅。緊接 Halloween 之後咧，就係當然要去準備我哋聖誕嘅卡啦。咁每一年我哋都會去影相嘅。咁而家嚟講咧，好似兩個小朋友對影相並唔係咁大興趣咧，越嚟越唔係好願同我哋去影啦。咁所以我哋都盡量去揾一啲唔同嘅 theme，就唔會話即係死咕咕淨係企響一個嘅 studio 裏邊影相咁樣樣。咁今年嘅 theme 咧，我哋係揾咗一個 Christmas tree farm 咧，就係去影相嘅。咁出嚟嘅相都 OK 嘅，咁但係又未至於去到 wow 嗰啲嘅感覺咯。咁啊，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呢一個拍攝嘅啲咁多片段啦。唔講唔知咧，呢一個咧係我哋之前嚟拍過 walk 嘅地方。喺呢度入去，喺呢邊入去咧就去摘南瓜噶啦。嚇！3 冇人冇力啦，有人。4 5響今年嘅暑假開始咧，我哋就俾兩個小朋友去學彈鋼琴呢件事。咁如果有睇開我哋屋企嘅vlog 嘅話，都應該知道啦。哥哥 E.T 仔咧好早之前就已經係有學音樂嘅，咁但係其實係學校裏邊要佢哋去揀一啲嘅樂器去學嘅。咁哥哥係學咗牧童笛啦，學咗小提琴啦，同埋學咗呢一個嘅小號嘅。
佢嘅音樂路途嚟講咧，就相比起 Laci 仔咧就係早咗好多啦。咁所以佢對音樂方面咧係有佢自己嘅一啲理解同埋認識嘅。咁而 Laci 仔咧係完全未學任何音樂上邊咩音符啊、rhythm 啊、拍子嗰啲，係完全係冇乜嘅。即係學校有乜教乜，佢就淨係識到嗰啲好基本嘅基礎嘅音樂知識嘅啫。而哥哥咧就已經係可以去識得睇五線譜噶啦，咁啊細佬係未學到嘅。咁所以當我哋去開始要佢哋去學鋼琴，其實唔好話要佢哋去學鋼琴，你只係覺得話其實鋼琴呢一樣嘢好似可以令到佢哋 calm down，佢哋自己好掹整或者唔知做咩嘅時候，可以多一樣嘢令到佢哋可以即係用音樂去治癒佢哋一啲嘅性情啦，可以話咁，所以就想俾佢哋去試。咁但係因為大家都知道佢兩個咧有好多唔同嘅 sports 啦、運動啦，如果要去揾一個音樂學校固定嘅時間去俾佢哋上堂嘅話咧，一來時間上面係唔係好允許嘅，因為佢哋兩個嘅運動咧係每個星期嘅時間都會唔同。咁比賽時間嘅不穩定咧，就令到佢好難去揾到一個音樂嘅學校可以就得到我哋嘅時間。第二就係我已經揸車同佢哋去咁多唔同地方啦，咁如果又要去揾一間音樂學校，又唔知要幾遠嘅時候，又逼住兩個一齊出去嘅話咧，就係一件好麻煩嘅事。咁所以最終咧就係問朋友攞咗一個鋼琴先生係可以上門教學嘅。咁當時咧就其實都冇問好多其他嘢，總之個 friend 又用開，覺得佢幾好，咁就所以我哋用佢咁樣嘅啫。咁so far嚟講呢一個嘅鋼琴先生咧，佢係唔錯嘅。你話佢係咪好有耐性咧？我又未覺得佢好有耐性。咁但係佢係都幾專業嘅。咁佢教兩個小朋友，好似都好可以 adjust 到佢哋嘅 speed，又唔會話好 pushy，唔會話你一定要去考幾多級啊？嚟到呢度你就一定要呢一首歌彈到邊一個程度咁樣，佢就唔係嘅，佢就真係俾啲小朋友慢慢去練首歌，咁令到佢哋有興趣，就唔會話要好壓迫佢哋咁樣樣。咁由暑假到而家嚟講啦，佢哋學咗大概2-3個月左右嘅時間，咁可以俾大家睇下咧，呢一個係 Laci 仔一開頭可能2個禮拜、3個禮拜左右嘅程度係咁樣㗎。咁而我哋啱啱過去嘅呢1-2個星期左右啦，就係去咗第一次嘅演奏表演嘅。咁因為喺呢一度啦，我唔知道香港啊或者係其他地方會唔會都有呢一啲嘅音樂表演啊。咁就係去學到某一個程度啦，可能每半年左右啦，每個先生唔同啦，咁就會一大班佢嘅學生，大家就有一個嘅演奏表演，咁就係請晒所有各個唔同 level 時間啱嘅咁啊啲家長啊、屋企人啊，就俾佢哋去做一個嘅演奏。咁有啲咧就好勁嘅，即係 dress up，即係 fully dress 啊、裙啊、西裝啊咁樣去嘅。咁我哋咧就唔係嘅，我哋就比較係 hea 少少嘅。咁 Laci 仔就今次係第一次去表演啦，咁其實都有同佢做咗好多心理建設嘅，咁但係去到真係表演嗰日咧，佢都係好緊張嘅。咁佢自己響嗰日嘅朝頭早未去個場地之前咧，我諗佢起碼都練咗大半個鐘。咁佢平時5分鐘、10分鐘嘅啫，每一日嘅練琴都係。咁但係嗰日咧，佢係練咗有一段比較長嘅時間啦，先至再去做嗰個表演嘅。咁 E.T 仔自己咧就話我唔想去做表演，我學琴我淨係
想學下點樣去彈一首歌係為興趣，咁我唔想參與呢一啲嘅表演，因為平時學校已經有好多唔同嘅演奏會㗎啦，咁所以我就覺得 OK， 咁你唔想我都唔需要逼你，因為我哋又唔係真係話要佢哋去考鋼琴幾多級幾多級咁樣，咁所以呢，今次呢就淨係 Lacy 就係自己一個人上台呢就去表演嘅，咁就帶大家一齊去睇下佢今次嘅表演啦。今次嘅呢一個表演呢，就係響長島一個嘅圖書館裏邊嘅，咁我估係因為呢一個嘅圖書館啦，佢有一個演奏嘅空間，咁就連埋一個嘅鋼琴，就比較容易租借。咁唔係每一個嘅圖書館咧都可以有呢一啲嘅 equipment 啦，係可以做到呢一類嘅事情嘅。咁所以咧都幾得意嘅，即係冇諗過係喺一個圖書館裏邊去做呢一件嘅事。咁今次嘅表演係非常之成功啦！咁我哋呢一次嘅 vlog 亦都係暫時嚟到呢度先啦。咁我哋下次嘅 vlog 再同大家更新一下我哋嘅情況啦。我哋下條 vlog 再見，拜拜。